唔好當咗自己去睇心理醫生。睇心係啱。買賣成交或者係我哋係僱用嘅成交，係啊，永遠都係由一個快樂嘅氣氛裏邊咧冇錯促成㗎。唔填啊呢啲，CV 都有啦咁樣。係。我都唔係好想同人握手嘅。上到嚟好似大條道理咁，我係遲就遲㗎啦，咁樣大搖大擺咁行入嚟。係啦，咁我有聽過有啲求職者話：哇，點解啱先約咗我見，坐咗成3個鐘都未入得去 interview？ 當然我又想講下啦，轉話題啦。我哋都成日都留意到咧，啲人約咗嚟咧遲到喎，遲到又唔通知喎。其實呢樣嘢就可能都要講下，即係其實有時啲人可能 no show， 可能某啲情況下可能自己可能遲到，索性 no show 啦嚇咁樣。其實我都想分享下啲朋友仔係咪可以主動少少話俾 HR 聽，其實係可能你遇到交通意外啊，或者咩情況啊，遲到多15分鐘，其實我哋30分鐘講清楚，我哋其實都可以。其實我冇所謂㗎，其實我覺得即係我 so far 啦，做咗咁多年 HR 啦，即係。有啲好有交代嘅，即係打電話嚟同你講，唉唔好意思啊，我真係遲咗少少出門口啊嗰啲，我覺得 OK 啊，即係講真，即係我覺得雖然係約咗嗰個時間係 suppose 應該係 on time 嘅，咁但係唔緊要嘅，即係因為你遲咗少少咧，咁你有交代，其實令到成件事都唔同咗咯。係啦。但係有啲真係唔係㗎，即係佢上到嚟好似大條道理咁，我係遲就遲㗎啦，咁樣大搖大擺咁行入嚟。係啦。咁我就覺得真係呢個又係唔係幾好啦。有啲遲到真係遲15分鐘啦，上到嚟都可以連一句 sorry 都冇。係啦。你上嚟你係揾工啊嘛，我唔係嗌你上嚟㗎嘛，係咪先？我同你約好咗時間㗎嘛。嘅時間觀念都好重要啦，即係同埋我哋都要體諒下人啦，因為每一個負責去見你嘅人或者處理呢個嘅人都有其他嘢做，咁人哋係預留咗嗰30分鐘或者係45分鐘去見你咧，如果你唔嚟咧，咁人哋係應該要獲得盡快知悉，咁人哋可能再安排第二啲工作，同埋即係你唔好以為你遲到咗15分鐘係冇嘢，你遲到咗15分鐘咧，其實係連累咗下一個人咧，就遲15分鐘先得見。咁你今日就係樓上一個啦，咁下一次你係樓下一個，你係咪可以欣然接受咧？咁係喎，呢個就自己要諗一諗啦。我有聽過有啲求職者話：哇，點解啱先約咗我見，坐咗成3個鐘都未入得去 interview 咧？就有時就可能就係大家一遲到，咁咪浪咗啦時間。3個鐘一般都少嘅，咁但係就你話即係累到下一手要見到等多4個字係一啲都唔奇，因為你遲15分鐘入到去打個招呼坐低開始可能填下表或者唔使你填表直入咧，都點樣都已經係褪咗去20分鐘。咁下一個嚟咧就係無奈係要褪20分鐘，因為講真一間公司嘅開業咧唔係為咗見人，佢哋係做生意，咁所以咧呢啲即係面試嘅時間咧規劃咗係咁多就咁多，其實一般都應該afford唔起會再畫長啲畫短啲嘅。咁換言之，我想講就係話咧，其實遲咗咧係成個團隊一齊陪你遲，係成系列嘅求職者陪你一齊遲。咁當然啦，今日你都係嗰句啦，你係上游嗰個，你可能覺得係冇乜嘢啊。咁但係唔排除你係下游一個啦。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為咗有朝一日自己成為下游嗰個嘅危險咧，其實最好就盡量守時啦。係啦，同埋最緊要有交代啦，冇錯，呢個好重要啦。有禮貌啦。係咯，咁同埋真係㗎，即係你見完 HR，其實 HR 即係我自己啦，我自己嘅做法就係我基本上我都好點講啊，我都係會係比較想你既然上得嚟，我好希望你可以見埋 department head 嘅。咁如果你話因為你就係遲到咗嗰幾分鐘，佢直頭就同你講話，喂唔見啦，遲到嘅，或者我唔得閒，我開會啊要。咁咪浪費咗個時間咯，係咪先？咁冇咁嘅，即係我覺得就冇咁嘅必要啦，係咪？所以就大家準時，咁就最好啦。即係明白有時好似突然間好似前兩日就係路軌跌咗人落去呢啲，咁就有個人去跌咗路軌咧要觸電啊嘛。咁嗰度係全部，因為我而家喺個工作機構咧，我哋都應該有個好緊要嘅會開咧，嗰啲人都嚟唔到，因為就咁樣就晏咗大半個鐘。咁但係呢啲就係冇得講嘅。咁但係正常，因為遲咗出門口啊，或者點啊？講真，即係問心嗰句，通常遲到都係因為遲咗出門口啦。咁或者有時係上一個 interview
遲咗啦，咁我唔知啦。咁但係始終係要有個交代話俾對方聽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因為任何嘅原因係自己即係傾向中意遲啲到咧，咁呢個就可能自己要反省一下咯。係啊，冇錯，因為其實係有個風險咧，係令到所有幫你安排嘅嘢咧係會脫腳嘅，唔係一定係會等你嘅，因為都係嗰句，成個團隊佢嘅功能唔係全部100%係去做 interview嘅，係有其他嘢做嘅。係啊，係啦，咁所以呢個到最終損失嘅其實都係求職者本人咯。係啊，係嘛？冇錯。係咯，我哋都講咁多不同嘅經驗，大家希望聽到咁樣反面教材之後咧，自己咧就可以諗有咩方法係啦，幫自己咧更加容易到去見工啊、揾工嘅時候做啲咩準備功夫啦。咁最緊要其實咧就係要認識自己啦，第二就係準備好自己各方面嘅條件，就喺個面試嘅時候做，大家要係因應人哋嘅問題去解答啦。咁其他就係要保持呢個守時啦、清潔啦、良好嘅態度啦，唔好太浮誇啦，就得。係啦，咁就都係要用一個真實嘅3個真啦，3個真咯，真係啦。咁就所以3個真呢個幾時都用得着。係啦，冇錯。係啊，啱啊。係啦，咁即係或者兩位仲有咩想？我想啊，有嘢補充啊。其實就interview 啦，好多時候你講你嗰個工作經驗咧，咁你咪會HR 會問你話啊，你上一份工點解唔做嘅？係，通常都問呢句㗎啦。咁咧，就有啲人咧，可能咧就同啲 department head 啊，或者係啲老闆啊，可能會有啲衝突啊，或者係唔妥佢上司啊嗰啲咁樣。咁呢啲要點講咧？有啲咧就好乖好老實嘅，講晒出嚟嘅。係。咁你哋覺得點樣咧？嗱，講晒出嚟咧，即係可圈可點嚇，因為你講晒出嚟咧就係講咗你前僱主嘅一啲事情，咁究竟會唔會牽涉到人哋嘅業務啊？牽涉到人哋嘅其他一啲嘅人員啊各樣嘢咧，咁呢個你留心咧，其實而家係有機會係令到自己踩咗界嘅。係啊。係啦。同埋有陣時會嗱對住我哋 HR，我哋可能會知，即係我有啲朋友仔啦，佢哋可能會即係覺得我都係講個事實出嚟啫。但係有陣時咧 department head 唔會咁樣諗㗎，佢哋會覺得哇，咁我將來 manage 你做嘢嘅時候，你又係咁樣覺得我啊？即係你變咗你就佢就會覺得你係講緊我諗喺呢度補充少少講緊壞話。係啦，喺度補充少少咧，即係嗱一個員工同佢某一個階段嘅僱主之間嘅愉快或者不愉快嘅事咧，係兩個 parties 嘅所謂係嘛，兩個方面嘅啫，兩個 parties。咁呢兩個 parties 裏邊發生嘅事情咧，往往只有參與其中嘅人先至會知道，旁人咧其實係好難理解，亦都未必會知道。咁而當呢位去見工嘅朋友佢將呢件事去俾第三個人知，其實第三個人咧未必能夠可以同佢一樣可以有一個嘅共同嘅睇法啦。咁而見工嘅時候個即係所謂 prospective employer 咧，佢亦都對呢個應徵者唔熟悉。咁究竟佢聽完呢個故事，佢會唔會完全按呢個應徵者嘅 side 咧？咁就要兩睇啦。咁當然即係譬如好極端。你話我翻工嗰老細個販毒嘅咁呢個好極端，呢個係犯法啦。即係嗱，咁都真係有㗎。唔係喎，我做啲犯法事情，做啲犯法事情，即係有啲嘅例子嗱。通常咧，我會建議咧，如果係譬如邊個唔夾邊個啲咧，因為其實好難理解。咁你唔夾嘅，我覺得可能夾咧，即係對方未必去 buy 你，因為我哋成日講成件事都係 buy 唔 buy 你嘅啫。佢未必 buy 你呢個睇法㗎。咁其實我覺得過去就已成過去啦，就冇謂再提啦。因為佢唔識你啊。係啦，咁當然其實你話如果佢要你做嘢，譬如嗱，我聽過一啲故事就係話，佢 kind of 咧間公司咧就俾人 take over 咗，咁呢個新嘅 owner of the business 咧就想叫嗰啲 senior management 咧做咩咧？嗱，嗰個新嘅 owner 咧，佢即係主要嘅持份嘅人咧，其實咧佢就本身佢係一個上市公司嘅成員嚟嘅，咁佢咧就話要開啲有限公司，咁佢就會叫下邊啲人嗰啲經理，嗱，你呢個身份證出嚟，你咧就開間公司，你做 director 啦。呢啲咧就係違規同埋甚至乎有機會係違法嘅，因為明明間公司唔係你㗎，你呢個身份證出嚟做，咁當然呢啲係唔做，唔可以做。咁當然你都可以
去離開呢份公司。但係當你去見工嘅時候，點樣去講咧？咁我哋通常都唔會去講太多，我哋可能只係話因為咧我哋公司咧就即係換咗即係主理人，啲新嘅主理人咧都要求我哋咧就係用我哋名義開或者做一啲可能唔係要求我哋去做一啲可能同唔係咁合規嘅嘢啦。咁我覺得我就未必適應到啦。通常我哋唔會去再評價，我覺得佢犯法呢啲唔講噶啦，未必適應到啦。嗱咁如果係俾我咧，我嚟到呢度我已經停咗，因為對方已經收到啦。講得太多咧，反而係有人哋覺得開始唔信你啊！你講咁多嘅，你做咩要 sell 咁耐啫？咁我唔得就唔得，唔合法。我自己就唔傾向再講得詳細嘅，除非對方一定要知道。係啦，除非對方一定要知道。講都要小心，即係我唔會話佢逼我啊，就做咗個身份證出嚟咧，間公司證監啊，我唔講呢啲。或者話因為可能佢哋都係有啲上市公司嘅身份，不過咧就叫我攞身份證出嚟做幫人開公司，咁我覺得唔係太好啊！我 check 過啲條件，覺得唔係太好，所以冇做。但係最好我自己嘅選擇係我唔會講詳細，除非佢好似唔係好信你啊，或者你講你就盡量講啲，但係唔好冚令佢係唔係犯法，係唔係違規。冇錯冇錯。呢個係要小心咯。係咁同埋，所以其實我哋講緊係離開以前嘅公司咧。係唔需要同人講咧，即係有幾多個八婆啊、八公同你講㗎，嗰啲係唔需要講嘅，因為咧你自己喺人哋面前都無端端成為咗個八婆或者八公，係啦，即係開肚皮都要小心啲揭喎，係啊，唔需要話俾人聽咯，因為人哋唔好揭開肚皮，因為人哋對你唔認識，咁變咗你去講呢啲嘢嘅時候咧，一個唔覺意咧真情流露咧，對方咧可能會有一個錯覺咧，覺得你係一個好中意搞事或者好 political 嘅人，咁但係我哋唔想做呢樣嘢。啲人咧可能咧有啲咧比較即係職場唔係太耐嘅年輕人啦，咁佢講翻自己點解要走啊，其實可能通常都係同啲同事唔夾啊，可能講個好激動會喊嘅情緒出嚟㗎啦，係啦，所以我有時覺得哇，真係呢個講乜咧，即係點解點到即止？因為你有時講下會觸發你情緒，咁對方我哋好似面試嗰時覺得呢個人係咪好軟弱咧？點解咁容易喊咧？同埋咧，我哋係講緊咧面試咧，或者某程度上就好似嗰個相睇咁。咁你咧就大家咧就喺要個氣氛係開心心、情投意合啦，係咪？明明就係做緊呢個即係好開心嘅喜劇咁樣，突然之間就變咗悲劇。咁咧。就所有嘅嘢咧，你要所謂完成一個交易咧，close the deal 咧，一定係通過一啲好愉快嘅感覺去完成。冇錯啊，即係唔好話，但係有個感覺就係即係人哋會同情你，就會請你啦。第一件事咧，突然間喊咧，就係破壞咗個氣氛，而對方已經係開始冇咗嗰種 mood 去再同你傾呢個合作嘅事宜。係啊。第二咧，其實同埋你搞到我好緊張啊，大佬。第二就係對方其實唔係好認識你。你對住佢喊咧，佢只能夠係因為佢唔認識你咧，佢只能夠有少少唔知點樣去處理你嘅喊咯。咁同埋記住咧，我哋係商業社會啦，我哋去求職求得一份工作咧，僱主或者僱主嘅代表人員或者個經理或者所謂 hiring manager，佢唔會因為同情你而去請你，佢只會因為你用得到而請你。咁喊頭先都回應翻嚇。阿二家姐嘅講法，其實如果一個工作上嘅挫折你都喊，咁你會覺得嗰個 prospective employer 覺得你係好用定唔好用咧？自己諗清楚啦。又係三個真我認識自己。我同你講多一句，喊俾你睇咁樣。係咯，我喊咗。呢個 report 咧，你嗰度3條數打錯咗，你計好啲先喎。不過咧，我2個鐘頭就開會啦，你同我快啲做啊！跟住你就係啦，你第一件事你就係。你唔係你嗰啲思緒出嚟，你啲眼淚出晒嚟，咁點咧？咁係咪阿頭自己去做咧？係啊，咁所以有一個 concern，同埋亦都同大家講少分享啦，即係喺職場上面咧，我哋可以有喜怒哀樂，但係我哋要保持冷靜，因為有事發生嘅時候，你唔冷靜係冇人可以救你嘅，同埋解決唔到問題。係啦，情緒管理好緊要。係啊，要冷靜，因為你一把眼淚一把鼻涕咧，自己都唔冷靜咧，冇辦法解決。無論嗰件事係點樣都好咧，首要到最終要去肩起主力去負責解決。如果個問題係你去負責嘅，或者係喺你身上發生嘅，首要去肩起重要嘅責任咧，都係你本人。你嘥晒啲時間去喊，
未必係幫到件事，係對件事於事無補。嗱，我唔係話唔准流眼淚，流眼淚可以，但係唔係坐喺度喊。咁係兩件事分開嘅。你可能因為你真係好嬲，你會流眼淚，咁由佢流咯。但係你唔係坐喺度喊，一盒紙巾兩盒紙巾咁樣喺度喊，其實係冇用嘅。即係因為喊係唔會將件事喊翻好，亦都唔會因為有人喊見到你喊而幫你即係食咗嗰樣嘢㗎。係啊，唔好當咗自己去睇心理醫生。睇心，係啱。呢個會談係一個 interview，你揾工嘅就唔係去睇心理醫生。大家都睇情投意合問題啊嘛。係啊，冇錯。唔係睇醫生嘅問題。係啦，sorry，我醫你唔到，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同埋咧就係我覺得咧嗱，講翻啲基本嘢啦，即係啲表面嘢。首先就係你 interview 啦，上到公司啦，你要話俾人哋聽，喂，我上嚟係 interview 嘅，咁我係邊個？要視乎喎，因為如果有啲係 confidential interview 咧，講低俾你聽，你到時咧就揾阿陳小姐嚟開會，咁你就唔好又話唔係喎，而家姐講清楚，唔係我嚟見工啊，陳小姐叫我嚟見。呢個大鑊啦，喂，我係呢個其實喂大佬你，做咩上嚟搶飯？我係唔好意思，個電話咧唔喺度。係啦，冇錯，咁就唔得啦。係啦，留意翻約你嗰日講啲咩啊？係咪有啲注意嘅地方？係啊。咁但係就正常一般都應該係道明來意啦，講清楚係幾多點鐘約咗邊位。係咁記得咧，就係無論你覺得你眼前嗰人幾低級咧，你都要有禮貌。係。咁同埋咧就記住都係嗰句咧，你係約人見工，唔係約人飲下午茶。下午茶時間咧都有時限嘅，遲到固然之唔得啦，早到都係唔可以㗎。哇！啲早到。即係我哋約咗2點鐘，佢1點半最慘係嗰啲啊，1點半佢啲同事去晒食飯。係啊，2點鐘1點半啊！我哋約佢2點鐘，佢1點半要上嚟，但係啲同事食晒飯都係趕住。做1個鐘啊，大佬！有啲嗱，做1個鐘嗰啲其實有啲 issue，即係其實通常我哋都要再諗。都叫落去行。唔係啊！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啊？佢同我講佢話。係啊，我知道啊。不過我下晝有嘢做啊，我趕住走啊，你可唔可以俾我嗱一聲見咗個 department head 先啊？哇，大佬，究竟而家你嚟見工定我嚟見工？咁又係印象。你係即係你而家你係嚟見老闆㗎？係啦，O 咗罪咯。係。唔係，但係同埋注翻人哋嘅 lunch time，頭先講唔係因為其實唔係重唔重要嘅問題，唔係話冇人理你，即係我強調唔係因為 HR 要食飯，而係因為咧全人類咧都係分咗班，或者甚至乎有啲公司係全人類出咗去食飯。咁你一個外人咧，其實係人哋可能安排俾你坐喺度㗎。係啊。咁所以咧就當人哋 HR 同你講話未輪到你嘅時間啊，不如我哋留下今日多嚟你坐一陣先啦。咁然後會面時會轉頭會面前。5分鐘你再上翻嚟啦，咁人哋已經好客氣㗎。咁但係如果你再堅持嘅時候咧，就睇下即係而家係人求事定事求人啦。咁其實如果你再堅持一定要上去咧，咁基於種種原因咧，HR 都要安排嘅。咁但係總體呢件事，我 most of the time 咧都係會去到直接請人嘅經理嘅耳裏邊嘅。咁唔係督你，因為我哋其實話俾你聽咧，所有呢啲面試嘅評估咧係由你接我哋嘅電話，我哋要開始。啱啊，係啊，冇錯。就我哋要開始，唔係我哋中意開始，因為我哋係要彙報翻俾要請人嘅，要請人嘅經理或者係整個呢件事嘅一啲嘅高層主管睇下你咩 level。無論你係1萬蚊一個月或者10萬蚊一個月，我哋都要咁樣做。係呢個係我哋專業嘅責任，我哋要從不同嘅角度咧去了解呢個人嘅行為、心態各樣嘢。係啊，冇錯。咁同埋就係啦，即係態度同埋禮貌好緊要啦。咁我上到去除咗講咗自己我上嚟啦，揾邊位啦，咁就準時啦。跟住然後啦，好啦，就你去見到個 interviewer 嘅時候，你要點樣啊？要自信，保持微笑啦。跟住就同埋咧，你 interview 嘅時候 present 緊啊，答問題嘅時候咧，記得千祈唔好係我自己望住自己，我係邊個，我做咗幾多年乜。要有 eye contact，係啦，呢個好緊要嘅，保持自信嘅眼神。就通常 eye contact 留心，就唔好同人哋四目交投，人哋唔識你，好驚嚇嘅。避住。我哋通常其實去睇咧，就大概睇對方呢個位嘅，喺呢一個位。咁你就人哋會舒服嘅，同埋你講嘢就唔好咁我跟住咧。我做咗3年嘅會計咯，我都識做全盤數嘅，就唔係咁咯。係咯。你就要係即係個頭係唔好昂到咁高，唔使嘅，咁你就正常，但係你嘅視線係應該大概望住對方呢個位，耳仔位咁樣，你就同人哋講嘢。係啊。咁同埋就講嘢你要識得收掣啦，又唔好有一句冇一句，但係即係唔好講到即係
點講咧，一發不可收拾咁樣啦。咁你俾人哋再問你嘢啦嚇，咁啦。咁同埋就唔知點接嘅，但係都回翻少少帶，就係入去嘅時候咧，就唔好似翻咗去日本嗰啲小學咁樣，即係90度鞠躬啊嗰啲係唔需要。唔使嘅。即係你喂，同埋咧，而家我覺得或者各位好咁係啦。咁同埋通常咧都係你等緊嗰個人就唔會除非你見一啲政府機構咧就 panel 嘅啫。如果唔係咧，正常你都係見一個你係坐喺度等見你嗰個人嘅。咁咧你亦都唔需要話好驚咁即刻砰一聲咁樣喺張凳度彈起身咁樣就同佢鞠個躬啊，係唔需要。你喺個位度同佢點下頭啊，早晨或者係你好，咁已經可以開始。但係最好就係嗰下你好，你個人唔好咁緊張，你好咁樣就唔好啦。你就要即係輕鬆啲，你好咁樣就係俾一個自信人哋就夠㗎啦。因為你其實咧你太過做好多呢啲鞠躬嘅動作咧，咁俾人一個感覺咧你好緊張，浮誇，係咪好浮誇？一係就覺得你好浮誇，一係就覺得你個人好緊張。同埋而家唔興㗎啦，我想話而家唔興。而家嗱以前咧好興咧，一嚟到就喂你好咁樣嘅，但係其實而家咧就唔係好興㗎啦。咁所以其實係啊，即係握手咧，其實講真，我有少少潔癖啦，咁所以我都唔係好想同人握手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打個招呼微笑咁你好，同埋咁就 OK 啦。佢係送你走嗰下先啱嘅，咁你咪睇佢出唔出手，佢唔出手佢唔你咪點出手你唔使出㗎啦。你最好就唔好自己出手，因為人哋唔出手咧，唔係因為人哋冇禮貌，可能佢唔想握手。係啦，冇錯啦。呢個要留心。咁但係佢唔想握手咧，就唔等於你掉頭就走㗎。你哋要同佢講聲多謝你嘅時間啊，希望有好消息啊，再見啦，就夠啦。係啦。反而我又想講下喎，咁都收到好多咧嗰啲面完試嗰啲朋友仔咧，好中意咁打 HR 追點啊！我今次公司有結果未啊？我有冇份啊？即係都補充下嘅，呢啲通常咧就少嘅。如果係呢啲即係會少發生，即係譬如你可能見幾十名啊個會有一個半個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就原因就通常都唔係太好㗎啦，即係我哋通常都會對呢啲咧係會，我哋會alert咗個請人嘅經理話呢個經理係咁樣嘅，因為通常呢啲佢應該係揾唔到工，係啦，好長時間揾唔到工，咁佢變咗就佢會好擔心，而呢個擔心已經去到小唔理性啦。嗱，我覺得嗱一個 email 補翻話啊，今日多謝你時間同我哋 interview，我覺得 OK 嘅，有好嘅，係 appreciate 嘅。但係當你再 keep 住咧，識得打電話俾 HR 問佢有冇消息啊，幾時有消息啦，咁開始就扣分啦。其實咧，我唔係嫌佢煩，但係點解 HR 會覺得喂你可能好耐揾唔到工，咁好耐揾唔到工有咩問題啊？你覺得？咁好耐揾工有咩問題咧？咁自然就會喂點解你好耐都揾唔到工咧？係咩原因咧？呢啲咧好多時候咧啲 department head 咧好多 curious 嘅，咁所以就會最好唔好咯，即係你唔好好扯咯，因為佢哋即係我最近都收過有一個 candidate 咧，咁佢 interview 完咧，即係哇2-3日打嚟，2-3日打嚟，咁朋友仔其實佢點解咧？我知嘅，佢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因為佢跳出咗嗰一行幾年啊，但係佢想跳翻入嚟，佢係好緊張，我明白嘅。咁但係人哋就會覺得係啊，你咪就係因為你跳出咗呢個 market 幾年咯，咁我仲請唔請你啊？啱唔啱啊？即係大家做僱主就會明白咯，即係喂你跳出咗呢個 market 幾年，咁我唔可以請翻你喎，因為其實好多嘢 outdate 咗啊。所以其實呢個個案咧，我哋就咁樣睇啦，即係其實佢其實佢打幾多個電話嚟 follow up 咧，都唔會影響到個賽果。而我哋去評估唔係因為HR 唔記得咗，或者唔係因為 hiring manager 唔記得有 file，咁而總係有啲原因我哋未揾佢嘅，例如。可能係佢自身個 profile 有啲嘢，我哋可能覺得未必啱用啦，未必或者用得到啦，又或者例如咁啱即係負責嘅人員咧，就係有啲事未覆到佢啦。咁無論係咩原因都好咧，其實咧去做呢啲動作都係無補於事嘅，只會令到你作為本人咧係非常之壓力大，同埋不斷咁俾自己假希望。哎呀，佢答我一句，係咪聽日就會話俾我聽有 offer 咧？咁其實呢個對自己係唔健康。咁記住一樣嘢咧，其實無論 HR 咩都好啦，邊位同事去參與去呢個招聘咧，冇人係會特登去因為個別嘅人咧去叫做係拖住佢嗰個個案係唔處理，唔俾佢進展嘅。咁所以唔進展咧，總有一個好嘅原因。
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咧，揾工咧。其實就唔好話所謂，即係將所有嘅專注力集喺一個工作度，要看得開。你見完之後咧，你就已經做好晒啲嘢咧，你就放下你自己嘅心頭大石咧，就去等個結果啦。咁你若然係有擔心，又有希望可以最快揾到工嘅話咧，唯一嘅解決方案咧，就係你不斷去揾新嘅工件。冇錯。咁呢個亦都係真正可以為自己咧。就係再揾多啲出路嘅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即係變咗你可以做到就係人揀你時，你都揀人咯。係啦。最緊要係咧，如果你不停咁樣去繼續喺沉溺喺你見過嘅工作裏邊，係想知道究竟有冇進展，想知道人哋請唔請你，或者點解唔請你嘅話咧，你只會令到自己咧更加之唔開心。咁一個唔開心嘅狀態咧，就非常大鑊啦。因為你話唔定冇人知噶嘛，咁萬一過兩日人哋叫你另外一個僱主叫你去見工，你就帶咗你上一份工俾你嘅唔開心，帶咗你嘅焦慮去見呢一份工，咁其實咧係好大機會咧係破壞咗你下一份工嘅成功率嘅。係啊，個 confidence 啊，破壞咗你自己個 confidence。因為我哋頭先講過啦，即係所有嘅嘢嘅成交啊，無論即係買賣成交或者係我哋係僱用嘅成交，永遠都係由一個快樂嘅氣氛裏邊咧促成㗎。係啦，咁所以你必須要明白咧，你必須要好快樂咧，先至可以促成嘅。係啦，同埋我都補充翻啦，而家真係講得好啱嘅就係啦，嗰個揾工樣嘢其實雙向嘅。你想僱主請你，有可能僱主想請你，你亦都可以 reject 佢嘅喎，decline offer 嘅喎，係咪先？係一個雙向，所以成個過程都要開心，大家先至一拍即合。啱啊！就算 even 你真係揾咗好耐工都未揾到都好啦。咁我都明嘅，個人都好 frustrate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喂不斷咁打電話去取住人哋咧，咁變咗只會令到人哋即係嗰個印象分唔好咯。咁所以就講真啦，我哋身為 HR 啊，我哋想盡快完成咗隻 recruitment 嘅，咁就其實咧我自己咧都會盡量希望話幫到個 candidate，我都會幫，即係我唔會係話喂呢個唔得啊，呢個唔得啊，咁唔得，樣樣嘢都唔好啊咁樣，唔會係咁樣嘅，即係 HR 會睇到你嘅好處唔好處，會 present 俾 department head 嘅，咁希望盡快都能夠可以請到一個啱嘅人嘅，所以就係大家即係所以變咗咧，其實咧 HR 總之佢有個 result， 佢一定會打俾你嘅，唔需要話你打我係咁狂追啊。係啊，所以就呢啲就唔使即係特別做啦。或者喺呢度即係同呢類嘅朋友都講一個信息啦。其實真正解決問題嘅辦法咧，就係你不斷為自己發掘新嘅機會，而唔係沉溺咗喺一啲已經嘗試過機會而唔知道結果嘅嘢咯。咁你必先要對自己相信。即係成件事就係從一個相信開始，你必須要相信你自己，除咗呢個interview 嘅機會，你仲有其他 interview 嘅機會。啱啊，你都必須要相信你係有一定嘅能力去適應某幾種嘅工作。咁你有相信咧，你就可以咧會係有氣力咧去嘗試去揾新工，嘗試去 send CV，咁跟住你有新嘅 interview。冇錯。咁我覺得咁樣嚟講咧比較健康啲咯。做人都應該係咁樣㗎。即係你處事啊，做人嘅態度啊，都應該係咁樣嘅。相信自己啦，係啦，相信自己，不斷去嘗試新嘅挑戰，咁樣咧就樣嘢都事倍功半，唔係事倍功倍，成事吸咗喺呢度。事半功倍，事半功倍啦！你做完嗰樣嘢翻嚟咧，個回報咧比你付出嘅大。係啦，冇錯啦。咁因為其實我哋即係今集點解會講即係 interview 咧？因為我覺得其實4月份應該係大家即係開始密集地去見工嘅時間。喂，點解啊？電話啦，開始。有啲人希望就可以喺呢度。有啲人唔明喎，點解呢個時候見工啊？係啊，點解咧？點解呢個時候見工啊？都係因為每年佢其實係有一個特定嘅循環嘅，係啦，出 bonus 啊，出完 bonus，出完 bonus 嗱，我話俾你聽啦，最 peak 嘅 season 啦係啲咩 season 咧？嗱，例如咧年頭，加完人工唔滿意，過咗年係啦，過咗一年我做咗一年，我覺得OK 啦，想轉換下環境，咁啊通常都係年尾出完嗰個 bonus 啊，或者係總之年尾 salary review 完唔滿意啊就走㗎啦。咁咧所以咧年頭咧通常咧都係會多啲 vacancy 嘅。咁第二個 peak season 咧就係大概4、5月啦，因為點解咧？
好多公司嘅財政年度咧就會喺3月31號咧就會結束㗎啦。咁咧嗰個時間咧，通常一般咧3、4月呢啲時候啦，就會出 bonus 啦。唔滿意咁咧又係會跳槽嘅。咁所以咧嗰啲時間咧，即係可能3、4月啊、4、5月啊呢啲時間揾工咧就 very good 啦，就會好多 vacancy 咯。但係亦都好多應屆畢業生中意喺幾多月係揾工啊？暑假啦，係啦，梁文山就最多暑假咧就要留心，就係我哋一般如果係即係暑假，我哋會有喺暑假前後即係5、6、7，最後8呢啲時間咧會請 trainee，請 trainee。咁但係如果係 experience 嘅 job seekers 咧，咁通常暑假就冇乜選擇嘅。咁其實係頭先阿二家姐講啦，我哋第二個嘅旺季啦，就去到5月啦。咁其實5月打後咧，你就會見到咧，就係個選擇會稍微慢慢淡咗啲啦，少咗啲啦。因為去到咧7月、8月呢60日咧，基本上選擇唔係好多嘅。我唔敢膽咁話冇，因為香港而家太多係好多嗰啲startup 啦，咁佢幾時開鋪就請㗎啦。咁亦都有一啲部分嘅嘅公司咧，可能佢個 bonus 嘅時間係6月嘅。咁但係咧。睇咩 level 咯？但係就問題咧，即係佢睇你咩行業啦。咁但係即係傳統嚟講咧，大家可能今日記低你可以跟一個1年嘅循環。其實7月、8月呢2個月份咧，基本上個選擇係少啲 job 見嘅。咁但係咧就好有趣嘅，去到9月份咧，通常9月中之後咧，咁其實你又會開始有好多 job 俾你揾。咁當然咧，因為其實我哋以前嚟講就覺得可能係有啲高層暑假去咗旅行啊，咁所以你變咗呢個做唔到決定。咁但係 anyway 你去到9月咧，佢又會開翻一啲 job 嘅。咁同埋以前我就曾經見過咧，就好得意嘅，即係有啲 startup 嘅公司咧，佢4月同9月好多時係4月開或者9月、10月開 kick off 嘅時候。咁我唔知關唔關事，但係就9月咧，你通常月中之後咧就開始咧係好明顯啦，咁啊又會多 job。但係9月呢一個嘅 job market 嘅選擇咧係遠唔及第一季我哋頭先講，即係2月、3月、4月呢啲多嘅。咁好啦，9月佢一路會有好多嘅選擇俾你，去到12月，大概係冬至之前。係啊，冇錯。咁跟住咧，由冬至到聖誕新年假咧就會靜。咁1月1號之後咧，其實咧就會有少少嘢翻咧，因為有啲地方係1月1號已經作為係派彩啦，咁佢哋可能又會走出嚟。咁但係咧都唔係咁多嘅，又直至咧好得意，通常係農曆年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嗰個真正嘅嗰個高峰期咧又走翻出嚟咯。咁大家可以都留心下，即係呢一個嘅 pattern 咁樣。冇錯。同埋咧，我見咧有啲 candidate 咧上到嚟咧，咁其實係要填嗰個 application form 啦。有啲咧就會話：喂，我唔填啊！呢啲CV 都有啦，咁樣。咁嘅喎，你哋又點睇咧？見過，咁我就會覺得，我哋係見過你 CV 有，但係你唔填咁，我哋公司成個請人流程入邊，包括睇個 application form 俾僱主，即係或者係主管或者老闆簽嗰時，都係成份有要完整要 complete 㗎嘛。冇理由唔通我都係黐翻晒啲內容落去啊。係啊，唔係個老闆同你睇 CV 啊。係啦，係唔會㗎，sorry 啊。所以佢其實咧只係睇嗰個 job application form 咧，跟住然後喺個 job application form 度簽名㗎咋。所以咧你個 job application form suppose 係要寫清楚你究竟做過啲乜咯。嗱，其實嗰個 form 本身咧係有一個我哋應該點講咧？係一個佢其實一個合規嘅工具嚟嘅。咁因為你嘅 CV，尤其而家啲 CV 咧就唔好似古代咁會簽名嘅。咁你個電郵咧都係一個電郵啫。咁但係有乜嘢作為一個憑據，你係即係 officially 去申請呢一個工作咧，其實就嗰個 application form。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申請表，即係等於你申請一個護照，你都要申請表㗎嘛。咁所以嗰個表咧係要填嘅。咁當然我明白，可能有啲人做咗好多年嘢，佢可能個即係好多 job，甚至乎嗰個位都唔夠佢填。咁佢都唔使話全部填晒嘅。咁我哋通常咧就會即係會寫，通常我哋會用佢啲位咧填，譬如即係最大家通常係工作經驗啦。咁我哋會填最近嗰幾份工啦。咁跟住就嚟唔夠位啦，我哋就會寫住please refer to resume，please refer to CV 都可以嘅。係咯，咁樣其實真係點解要填個 job application form 咧？咁其實就即係唔係話嘥你啲時間啊，要填 CV，即係填你 CV 裡面嘅嘢啦。咁其實真係我哋好似即係我之前做過嘅公司咁樣啦。咁其實佢哋都會係啊合規嘅嘢啊，即係要做啲 audit 啊。咁其實佢哋會 audit HR 㗎。
咁就會睇翻晒，喂，我哋啲新請嘅員工啊，有冇一份正統嘅job application form 啊？呢啲咁樣，所以咧我哋去到即係請人之前 place offer 點都係要填㗎啦呢份嘢，所以就 job application form 係好緊要咯。係啊，填翻清楚自己啲嘢啦。係啦，咁有呢個文件係緊要嘅。係咯，所以大家就唔好咁介意啦。係啦，冇錯。到今日都講得差唔多咯，都好全面㗎咯喎，係咪啊？仲有冇啲新嘢嘅話，可能要朋友仔留言俾我哋先知喎，係咪？係咪？係咯，希望我哋可以喺呢個時間咧，就即係擺啲嘢上 post 出嚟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揾工可能有啲。有啲 idea 俾大家咁樣咯嚇，咁同埋係咯，我哋嘅初心咧就係想咧幫大家啦，幫大家手啦，即係揾到份好工，咁亦都喺職場上面即係遇到有啲咩問題咧，希望我哋喺度 share 分享嘅時候咧都可以即係俾到啲心得大家嘅。係啦，冇錯。咁就係啦，如果大家有啲邊個朋友仔可能想話見工啊、揾工啊，有啲乜嘢需要幫手咧，咁就都可以 DM 我哋嘅，咁我哋都會盡力。睇下點樣幫你哋啦，咁樣樣咯。咁如果睇完我哋呢集咧，就真係揾到份好工，又好開心咧，咁我哋都好歡迎你分享呢個開心嘅信息俾我哋咯。係啊，係咯，多多留言啦。係啦，有啲咩問題就喺留言度話俾我哋聽啦。冇錯啦。係啦 ，inbox 又好，留言又好啦。咁大家支持我哋啦，繼續咁就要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同埋留 comment。下次再見啦，拜拜。